你反而要收快啲啊真。係啊，得到右邊仲要收，落去。咁有魚。係咯。唔好再向住我哋啦。一嘢拍。係啊，你舉高得啦，你舉高少少。係啊，角度高少少。帶嚟艇頭。係啦。都要搞，繼續搞。係啊，你個角度唔夠啊。係啊。向艇頭帶。得，冇。哎呀，攞到嗰條線，又斜一條。哎，嗱，又食你啦，係咁做。一來我輕我食，咁二來真係。仲有櫃頭刀。鬼仔。今次喺左邊。定嘅喎。大條雕。有啲反抗能力喎。咁我邊佬可能有燒。有冇鉗咩？呢個就呢一個。喺阿振嗰度啊，係。阿振攞咗個鉗係嘛？阿威華，你個鉗咩事？你有鉗咩用啊？膠，咪煙仔嚟嘅頂。點解我係煙仔㗎？哇！好大力啊啲煙仔。好似好大咁喎。唔係好大條嘅，好腍啊！我支竿。煙仔。有啊有拍。我係煙仔嘅點解？講啊都放住啦。面佬都應該中到，如果係。勾冇勾好嘅。唔係啊，有勾住㗎，甩咗佢。哇！落水接啊！落水接我一抌咗佢，應該錄到喎，錄到食你嗰下添啊應該。再加水啊！要啊要，陣間攞呢個桶大湯。煙仔。好，呢個俾你。我俾個位你，睇下先，佢唔有啲不受控制。煙仔。豆蝦仲係好，前次豆蝦又拖膠多啲都有。好，我點解唔得嘅蝦先？係啊，有都用過㗎，豆蝦。你冇得走啊，因為三爪。喺度啊，我係膠嚟㗎。點解你係膠嚟嘅？我中親都煙仔，佢中親都膠嘅喂，搞錯。冇嘅。你沉太快可能。我幫你攞。豆蝦都中。整豆蝦。咩嚟㗎？膠嚟喎，佢係。得咗。睇花啊！嚟哥，你要唔要把啊？其實唔係啊，如果你全部都玩翻，我真係翻都知啊你。單邊單收單邊啊嘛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玩呢啲咧，我話擺翻係冇所謂，擺翻係全部。喂，
似都係煙喎。有啲 size 喎，係咪煙仔啊？都係咁嘅手法。有啲 size 喎，煙仔嚟啫。係錄到㗎嘛？錄緊。我錄嘅成個過程好正啊，應該。好似都抽。喂，手唔喐啊喂！我對佢就唔咯。多大啲喎？魚仔。喂，唔好去睇頭，唔好睇頭，唔好去睇頭。頭刀。鬼頭刀啊！乜都有喎，3樣嘢都有。膠定煙嚟嘅？煙嚟喎。膠嚟嘅，膠嚟嘅，膠嚟。膠嚟㗎係嘛？煙嚟嘅，頂！搞錯。調位。真係同阿振調位。喺水面掟過去，真係水面。係，如果掟嗰邊嘅話係。哇，好正啊啲聲！所以你話打你即係呢度發生緊咩事？邊個見到啊？呢度係我嚟嘅，我嚟嘅。煙仔嚟㗎，煙仔。中啦！即刻膠嚟喎，歐美嘅。哎呀，我都有膠魚，影埋底先。你係膠定煙？似煙喎，兜圈煙，鬼頭刀。鬼頭刀啊！鬼頭刀，鬼頭仔。OK。我咩沙士啊？呢條咁勁嘅？我都企住個架去，支歌都抽得平啊！支歌變咗佛仔咁嘅樣啊！有啲力，可能又係打身，有啲力。唔會係我嗰條啦，我中咗㗎啦嘛。唔係啊，我喺掟佢哋嗰邊中㗎。喺水面啫，而家唔使點潛啊。呢個俾你隻鞋啦，隻鞋啦。係啊。而家啲架撐好幼，好正嘅。要玩㗎。腳底喎。煙啊！威王我煙唔佢啊，三集都食晒咯。一開住機影住佢就唔食你添。係啊！哇！嗰啲飛喎，邊個飛啊？咩魚？似煙仔。擺會轉。睇下走呢，你應該係走呢啲。似煙仔喎，震。唔係成日有得玩嘅。啊，我聽物仲難揾佢啊！煙仔。有得
影住，OK， 影住成個過程正。38.4。阿康拖水面得啦，喺晒水面啦而家。你掟到雨控嘅話，拖水面得啦。你睇我哋 double hit 啊！我哋 double hit 啊！佢點解停咗啊？係啊 ，double hit 啊！但係我哋掟你嗰邊中㗎。係咯，好好玩喎呢條。煙仔啊！啲煙係大力啲嘅。哇！啲煙仔幾好力。有條大嘅衝上嚟喎，頭先。係啊，有大條喎。係喎，佢追埋我條煙仔度喎。哇！你等先，呢條有少少。八卦啫，八卦條煙仔做咩事？追呢條大嘅喎，我見到。你初頭話得，我以為幾個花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小黃都中㗎。哦，嗰鬼頭刀嚟㗎，追住嗰條。係啊，跟住頭先。係啊，追住嗰條鬼頭，我見到佢跟住我而家。跟完你都跟我。OK。最多2、3隻乜都夠啦，又冇諗過覺得攞口就同我拉住一隻，如果起碼都有3塊乜都夠啦。而家應該亂掟都有嘅，周海都係魚。你哋都話你用前金之係㗎，我哋嗰啲掟唔到，都唔同我中 double hit。係喎，我喺水面接住咗咯呢條。哎呀，又甩咗添。影住你。打板咯，你換下板都得㗎。膠嚟嘅。膠反而喺下邊嘅。可能上咗咯，真係膠啊！呢個煙仔。哇！啲煙真係好好力，正。冇人撞都冇情況，見到得啦。呢度係啲嘢嗰啲鬼頭刀仔。後面有條3條。幾條喎3條，我好多條喺度啊！好多啊！收緊翻嚟，收緊翻嚟。係已經中咗啦，冇喺外面中咗啦。好圍住喺度跟埋嚟。誒，係你個機嘢嚟嘅。係啊，呢度喺唔到又話，其實呢度一紮已經喺度啦。爆咗，收雞啊！喺度喺度喺後邊喺度。落瓜，落瓜，落瓜。食大包。中。煙仔。我做過咁嘅，走埋喺後面咦，唔係喎，膠仔喎，正膠仔。有機會真係會實底嘅都係煙仔。你去入我哋喺頭尾繼續做。晒字嘅啫嘛，睇多時係啦。膠嚟。你一換板就冇㗎啦。